胡 Sir？ 做咩啊？仲想翻案啊？你有冇新料啊？冇啊，但係我發現咗一啲好奇怪嘅嘢。殺志陽個兇手同時承認佢殺咗韓江，但係點解佢要認呢？佢唔驚入到監獄之後俾韓灰龍嘅人懟冧嘅咩？再加上審呢單案嘅法官正正就係秦宇，而秦宇先至係我最懷疑嘅兇手。點解會咁巧合呢？所有嘅人好似表面上冇乜拉楞咁，但係我硬係覺得背後一隻無形嘅手喺度操控住所有嘢。再加上呢個達伽馬，佢完全唔理有冇證據，佢就定性秦宇嘅槍擊案就係一單搶劫案，根本就唔 make sense。咁你認為唔係搶劫？如果你係一個賊，你揸住一支槍，你要去搶嘅話，你都可以去嗰啲豪宅啊，去啲賭場啊，搶嗰啲有錢佬啦。點解要去法院嗰度搶一個法官？根本就係黑幫行刑式嘅報復。OK， 嗱咁韓家嘅人向秦宇報復係因為佢殺咗韓江，咁動機係咩？我的而且確係唔知道佢嘅動機，但係我可以好肯定佢就係真正嘅兇手啊！係啊，你叫國華佢哋喺醫院攞翻嚟嘅 CCTV 咧，原來佢哋發現到咧喺韓江死之前嗰幾日咧，秦宇啊，佢的確喺醫院出現過。所以你嘅猜測咧都唔係毫無根據嘅。咁不在場證據咧，佢冇可能一邊飲咖啡一邊走去殺人啩？如果佢係真正嘅兇手嘅話，佢嘅不在場證據就係假嘅。我只係暫時未揾到佢行兇嘅證據啫。你知唔知依家你呢個諗法係非常之危險？咁你又嚟揾我？我係想你低調啲，唔好俾達卡馬佢知道你喺度查緊。呢個就係我唔俾你復職嘅原因。胡 Sir， 多謝你，我真係唔知道應該點樣多謝你。你幫我爭翻啖氣，我就真係多謝你。呢個達卡馬可唔可以抹走？求晒你。多咗條鏈幫你擋咗下，改變咗子彈嘅角度。如果唔係，打中嘅就唔係呢個肺部，而係心臟。喂，喂，嗱，俾樣嘢你做啊，整個古老個白蛋地出嚟啊，要夾住佢。好，整出嚟啦，好夠手打檸檬精。你要我留低，就係好好咁照顧個仔。你放心，我唔會令你失望。李少，好翻啲未啊？好翻好多啦。你今日去睇咗我阿爸？呢個係龍爺入冊之前交俾江少，而家佢吩咐我交俾你。龍爺話：韓家以後就靠你。你叫佢放心啦。呢份係我請咗成班律師團隊搞嘅申請文件，應承咗佢搞佢出嚟，講得出做得到嘅。咁就好。阿爸，你仲係唔理解我？
翻嚟啦，黑黑實實啊，仲操 fit 咗喎。梗係啦，你變成班馬佬，我唔日日操機嘅話，點發泄啲精力？喂係喎，揼骨啦，好耐冇出火。來日方長，你急咩啫？我整咗一碌有熱，俾你洗晒衰氣。仲有啲正經嘢揾你傾。好啊，整嚿燒肉啊，今朝啱啱燒嘅。咁緊要？試下先。七哥，啤酒。得喎。戒咗3年，呢啖頭啖啤爽。雖然入邊係冇酒飲，但係臨走之前可以當眾玩 Q 個韓灰龍，都不知幾過癮。小打小鬧，搞佢唔死嘅。姓韓嘅，佢老嘅入邊受緊，大嘅去投胎，剩翻個細嘅，邊有發圍啫？唔好睇小呢個僆仔啊！佢食腦嘅。我啊真係未驚過喎。嗱，你將佢交俾我，我即刻就踢死佢啊！你同我坐定定啦。我另外有嘢俾你做啊！做咩啊？由聽日開始，你同我傍住阿叔公，唔理佢有咩動靜，都要即刻話我知。又係馬佬，仲要叔公添。今次教邊科啊？總之唔使開拖劈友，仲可以豬籠入水。你話正唔正？各位鄉紳，各位舊城區嘅兄弟姊妹，頭先我哋喺洪聖爺面前呢，叔公咧已經擲咗3次聖杯，3次都係笑杯。所以根據神明嘅旨意，我以區委會主席嘅身份宣佈，我哋反對出賣舊城區嘅所有土地。時至今日，成個豪港就剩翻我哋舊城區仲有幾百年嚟嘅歷史風貌。我哋唔可以俾嗰啲無良嘅地產商將我哋舊城區變得面目全非嘅。我哋舊城區嘅地係我哋祖宗留俾我哋嘅根，我哋係絕對寸土不讓。寸土不讓！邊個夠膽踐踏我哋嘅家園？我哋一定要團結起嚟，反抗到底！反抗到底！反抗到底！我再補充一句啊，老聖區嘅地契係賦予我哋有永久居留嘅權利，所以我已經入稟法院，駁回地產商嘅申請。天意唔可以妄為嘅，係咪？就要呢個，最大口啊！點啊？我呢場大龍鳳係咪做得好出色咧？你條衰仔出咗咩蠱惑啊？擲3次聖杯，3次都係笑杯。天機不可泄漏。喂，係喎，正經嘅做完啦，係咪應該有啲娛慶節目嚟慰勞下我咁咧嚇？好，咁啊帶你玩啲刺激啲啊！估唔到咧，大家都仲未死喎。你話係我好彩，定係你行衰運啊？如果你真係想殺我，你就唔會講咁多嘢。你打我啊！呢一槍係你打嘅，你真係唔信我會還翻俾你啊？橫掂警察都唔相信我俾人打劫，你嚟就啱啦。你望下後邊，邊個想殺我，邊個都走唔甩。你放心，你而家條命仲有用，我而家袋住先。橫掂韓烈依家都唔敢喐你，至於將來係我定係韓烈同你埋單，唔急。我哋慢慢玩。哥，要嚟緊。
我哋走。唔係叫你揸出差館嘅咩？點解你仲喺度嘅？頭先架車無啦啦死火，跟住有警察話我阻住咗前面架車，但我又撻唔着，佢就將我架車泊埋喺度啦。同埋佢話我冇貼 P 牌，跟住抽咗我牌。邊個啊？頭先喺你隔離經過嗰個。張生，幫我望下架車，有啲壞壞地啊！唔知係咪琴日揸咗出去棘到咩？貪唔貪着架車？你幾時貪着啊？哇！你碌，有冇開到車度頭睇過啊？我哋咪要自首咩？而家自首都冇用，佢哋撞到嗰個係韓灰龍嘅大仔韓江，嚴重傷人，意圖謀殺，我判咗韓灰龍12年。如果俾佢知道你撞到佢嘅仔，你入到監都唔使行翻出嚟嘅，再唔係就攞你嚟折磨我。龍哥，咩事？有個壞消息啊！講，有個大仔韓江俾車撞到，而家醫院搶救緊。生定死？情況危殆啊！但已經揾咗最好嘅醫生。我同你講生定死啊！要等佢做完手術先知啊！邊個做？暫時未知啊！條友現場閃咗。我要見我仔。龍哥，呢個恐怕有啲難搞喎。你知㗎，要。我一定要見我仔，生要見人，死要見屍。你唔話得事啊嘛？揾個話得事嘅，去！今朝大概10點鐘左右，你如常搭巴士返學，但係突然間你發覺你哮喘發作，於是你喺公園嗰個站落咗車。你唞咗一陣之後，發覺冇好轉，於是你冇再返學，你返咗屋企。你返到屋企嘅時候，大概12點鐘左右，發覺架車已經唔喺度。你以為我揸咗，所以冇懷疑。其實係因為架車未攞去驗車，我嗌咗法院嘅車嚟接我。直到下晝我返嚟嘅時候，先發覺架車唔見咗。記住我講嘅每一句說話。一定得嘅。陣間我出咗門口之後，唔好同任何人接觸，知唔知啊？
邊個？喂啊，我啊，秦宇啊。我冇諗過係你。係咁嘅，最近就有批私煙，原來浸過水，錢我賠晒㗎啦。我驚班友仲嚟煩住我，所以保護下自己啫。你揾我有事啊？係，我有啲嘢想你幫手，唔知你可唔可以盡快幫我處理咗架車？盡快處理佢，係我理解嗰一種。自從判咗韓灰龍之後，總係有啲麻煩。架車係邊個㗎？因為有啲嘢我唔方便出面，所以先揾你幫手，得唔得？好，我幫你搞掂佢。隨管揾我傾幾句，冇嘢嘅。入屋傾啊！周圍都係戚長榮嘅人，好礙眼。食咗飯未啊？叫個寶過嚟揾我啊！我有啲嘢想佢幫我手。阿威成日話咧，佢有個小學同學係做法官嘅。咁當年阿威佢喺警隊入邊俾人插贓嫁禍，好彩有秦官你去幫佢主持公道，還佢一個清白。所以真係好感激你救咗佢。其實當年單案係因為證據不足啫。我都講咗㗎啦，佢唔係因為我哋同學仔先係幫我嘅，佢係唔想拆從官從不枉判嘅金漆招牌。邊有人咁樣講嘢嘅啫？雖然阿威佢最終都係被警隊隔扯，出面黑白兩道又針對佢，好難揾食。不過點都好啦，我好感恩我哋可以一家人齊齊整整。一家人齊齊整整係好重要㗎。媽咪瞓覺啦！哦，好啦好啦好啦，我哋瞓覺啦。咁好啦，你哋慢慢傾。哦，瞓覺。早啲瞓啦嚇。阿寶嚟咗啦，車匙。瞓覺。阿媽有冇餓你啊？呢排咁高錢仔。阿姨阿三嚟交學費，最細嗰個又要買奶粉，錢永遠都唔會夠嘅。攞啊！得，唔住揾到喎。我提你唔少噶啦嚇，你唔好成日黐住戚長榮班僆啊！邊個打邊個唔緊要啦，揾到錢咪得。衰一次就一世噶啦，你要揾錢就揾我，起碼有我睇住你啊嘛。搞咩啊？你幫我劏咗呢架車，咪當賺咗呢筆錢咯。咁咋？醉咗啦。是啦。架車要劏，就係唔想有手尾，亦都唔想有人知。嗱，得啦。表哥，你點話點好？喂，得唔得㗎？
搞我成日食啲嘢先啦。阿爸知道咗未？羅強佢都通知龍哥。我話係我都食啲啦。阿爸坐緊間屋企啲生意全靠阿哥打識嘅，結果就搞單咁嘅嘢。阿爸佢一定頭痛㗎啦。換轉出事嗰個係我，可能仲簡單啲。傻嘅你，你兩個都係龍哥個仔，邊個有事佢都唔想噶。林姨，葉少，江少點啊？做到手術，但情況唔係好樂觀。阿爸點講？龍爺話將何港反轉，都要刮到條友出嚟。警方亦拒絕透露更多有關嘅信息，只係表示案件仍然喺調查之中，有最新嘅情況，晚間新聞會繼續報導。耀偉，阿爸，我等緊你返嚟。放心，我處理好。爸，我唔想連累你，我會承擔返。快啲去瞓，瞓醒聽朝就冇事。就喺呢度。喂，早晨，全官，冇嘈醒你啊嘛？唔緊要，先講。你架新車已經揾翻啦。本席認為本案存在住3個重大疑點。第一，包裹唔係被告人親自簽收；第二，毒品亦都唔係喺被告屋企揾到，否則毒品包裝上唔會殘留咁多草碎同埋泥土。第三，被告根本唔知道毒品嘅價值，而喺佢嘅銀行戶口亦睇唔到大額嘅存款。至於被告點解去承認一啲佢自己冇做過嘅嘢，好明顯大家睇到，無論佢嘅智商同佢嘅學歷，
都在大家之下，但佢有最可貴嘅本質，就係誠實。法官大人，我都係根據警方嘅證據同埋認罪嘅口供先提出起訴嘅。法官大人，我一開始接到單 case 嘅時候，收到嘅指令就要幫當事人認罪同埋求情。鑑於起訴嘅內容與事實不符，亦基於合理嘅疑點利益歸於被告，本席宣判被告黃約無罪，當庭釋放。多謝，多謝。多謝沙展，咩事啊，法官大人？差齡幾耐？13年啦。我想你翻去諗下，當日你着住套制服畢業嘅時候所作出嘅誓言，唔會因為時間耐咗就忘記咗初衷。師傅，羅文，頭先真係太過分啦！控辯雙方都咁唔負責任嘅。你話嗰份認罪書係點樣簽落嚟啊？你話咧？仲使講？咁梗係記住你律師身份，咩都要講證據。唔好意思啊，巡官，你哋暫時唔可以翻 office 做。發生咩事啊？啱啱喺你 office 發現可疑物品，懷疑係炸彈，拆彈專家做緊嘢。咁辛苦晒你哋，你一啲都唔意外。咁我坐得法官呢個位，判咗咁多人坐監，幾多人想我死，我都計唔到噶啦。咩流？流料啊！夠膽恐嚇法官嘅，睇嚟只係得一個人，而且仲未第一次添。備受社會關注嘅韓灰龍嚴重傷人意圖謀殺案件即將開審。韓灰龍乃韓氏集團創始人，20年前佢參與虎岩木棚區災後重建工程，之後喺該區經營地產同賭廳生意而發跡。曾有傳言稱韓灰龍幕後操縱犯罪集團，喺合法嘅賭廳業務背後賺取非法利益，並參與高利貸、勒索保護費及販毒等犯罪活動。韓灰龍更被懷疑策劃多宗襲擊政府公職人員嘅嚴重案件，但最後都因各種原因而脫罪。今日佢再次因犯下刑事罪行而被起訴，案件係由以乾淨不阿見稱嘅法官秦月主審。鑑於韓灰龍呢次被捕嘅第二日，原本負責本案嘅外籍檢控官同佢太太被殺手襲擊受傷，所以巡官自從開始審理韓灰龍案件之後，一直都喺警方嘅嚴密保護之下，直至今日開庭先公開露面。春柴事件係咪真係同韓灰龍有關？Madam，他嘅安全到達法院後報 over。韓灰龍一案到底能否入罪？逃港嘅法治同秩序又能否得以捍衛？我哋拭目以待。被告韓灰龍以嚴重傷人及意圖謀殺罪進行起訴。
雖然冇確實證據，但我懷疑係韓灰龍做。喂，師傅你諗下，你判咗佢12年喎，黑社會又大喎，仲唔俾啲顏色嚟睇啊？先唔好講韓灰龍啦，佢黑白分明，一眼睇晒。有啲人你睇唔到佢嗰陣，都唔知佢係咩嚟。一係就同佢同流合污，一係俾佢食咗都唔知。呢啲黑課堂教唔到你噶，你而家褪軚都仲得嘅。點解要褪啊？實現社會正義係律師要做噶嘛。專心啲揸車。好，唔該晒。啊，係啊，師傅，我打聽到係邊個同你競爭法院院長嗰個位啦。是但啦，邊個都好。係嗰個龍官啊。不過咧，佢真係好蠱惑㗎。有一次我去聽審，見到佢引用司法程序錯誤帶走個檢控，仲撤銷埋對被告控罪添啊。其實我參選都係唔想啲妥協文化影響咗法治精神嘅。法院院長呢個位對品格有更高標準嘅要求，我相信冇人可以揮得贏我哋最正直不阿嘅秦豫法官。小心啲啊！師傅，拜拜。拜拜。老公啊，揾到啦！咦，一雲，你唔係話今日校際籃球比賽，你翻去做啦啦隊嘅咩？唔想去。咁你肚餓未啊？唔肚餓。原來你咁大個仔，啲衫仲周圍劈。點解啲鞋有血嘅？你整親啊？整親邊度啊？
唔係我啲血。咁邊個㗎？講俾我聽，究竟發生咩事啊？我好掛住阿媽，所以今朝叫你冇揸車返工，我揸你架車就。你新牌仔嚟嘅喎，你就咁揸咗我架車出去啊？唔係講好咗我同你補個鐘先嘅咩？喂，你撞到人啊？嗰啲血個傷者㗎？我見唔到架電單車啊！我嗰陣時喺最左手邊嗰條慢線，咁我啲注意力咪全部擺喺右邊，我冇諗到架電單車突然間喺左邊爬頭上嚟。即係你撞到個電單車，跟住點啊？我跟住落車睇，跟住點啊？我好驚啊！跟住我哮喘發作。我問你跟住撞到嗰個傷者佢點啊？唔知啊。佢有冇企翻起身？我唔知啊。佢係咪死咗啊？佢嗰陣時仲識喐，後尾點我唔知。對唔住啊，完全係意外啦。即係你喺街上邊撞到個電單車，然後你冇理佢，等咗佢喺街度，跟住你自己走咗啊？我同你去自首，你大個仔噶啦，要對自己做過嘅嘢承擔責任。嚟，唔好啊！我報警。OK， 你聽我講先。如果而家你肯去自首，因為你係新牌仔，你有哮喘，同埋你屋企最近有事發生。你係話阿媽嘅事啊？呢個係一個好好嘅理由，加上你冇案底。法官會可能輕判。如果你等差人上門拉你嘅話，你連呢個機會都冇埋。咁我係咪要坐監啊？咁就要視乎睇你撞到嗰人而家生定死。你唔好問呢啲嘢得嘛？你唔係法官咩？法官係咪大晒啊？法官係咪撞死人都得啊？而家你 hit and run 啊！我哋去自首。記住，陣間唔好多嘴，但你要講事實。人哋冇問嘅，你就唔好自己作答。你就話。當時你揸下車，突然哮喘發作，你好驚、好緊張，唞唔到氣，所以先發生呢單交通意外。後邊嘅嘢，我再幫你諗。咁我要坐幾耐啊？暫時唔好講呢嘢住，好冇？唔使怕嘅仔，喺法理上雖然係有錯，但係情有可原。我上去同佢哋講聲先，你喺車度等我，冷靜下自己啊，唔使怕。誒，巡官。又嚟揾 Madam 嘛？係。佢喺2樓。咩啊？大單嘢，揸完單車個傷者身份確認咗啦，韓輝龍個大仔韓江，搶救緊，你知夠唔夠到？即刻封鎖消息，唔好俾傳媒知道個傷者就係韓江，拖得幾耐都幾耐。
仲有揾人及實韓灰龍，肯定好快，有人同佢通風報信。 Yes, ma'am。喂，係啊喂，即刻揸架車離開差館，喺出邊等我。嚇！盡量唔好俾人發現你。巡官，你揾我啊？轉頭打緊俾你。喂，因為原本我去接佢嘅，點知頭先我喺屋企出嚟嘅時候，發覺架車唔見咗。架車唔見咗？俾人偷咗？如果你忙嘅，其實又唔係咩大不了，我聽日接嚟揾你都得嘅。係有啲事發生咗，不過我哋處理緊㗎啦。但係你一個法官俾人偷咗架車，係咪發生咗啲咩事啊？我諗可能都係啲普通偷車案嚟啫，冇咁複雜嘅。係你巡官嘅事，無論大與小，我都會親自負責。有冇辦公室啊？嚟。呢度唔停得車喎，警車專用位嚟喎。我啱啱先攞到車牌，你俾少少時間我 ，sorry。新牌仔唔貼 P 嘅，架車你自己揸過嚟嘅。我阿爸揸過嚟。 佢而家入邊。咁今日係咩情況底下唔見咗架車㗎？大概早上10點鐘到，我出門口，咁架車都仲喺度嘅。 但係當我下晝翻嚟，架車就唔見咗。咁點解今日冇揸車翻工嘅？我因為架車舊期驗車，咁所以我咪冇揸咯。翻嚟嗰陣都係阿周樂文車我翻嚟嘅。就係今日喺法院咧，你見到我喺我身邊嗰個。係啊，懷疑爆炸案。今日幾單大壇嘢，搞到我頭都暈埋。係啊。 咩事啊？喂，阻咗條路，你坐我隔離，我幫你騰架車。記得同你爸爸講聲，新牌仔一定要貼 P， 如果唔係你自己一個唔可以開車嘅，明唔明白？交通意外 ，hit and run， 肇事不顧而去。 嚴唔嚴重啊？俾人撞到嗰個係韓灰龍個仔韓江。韓灰龍個仔韓江。自從韓灰龍入咗獄之後，舊城邦嘅戚長榮就蠢蠢欲動，但係佢冇諗過韓灰龍個仔韓江比佢老豆仲狠，所以佢一啲油水都撈唔到。今次呢單嘢諗嘅係韓江，背後邊個最有動機？ 大家一目了然啦。如果兩個幫派真係劈起上嚟，又唔知死得幾多人多。咁個傷者而家嚴唔嚴重？秦大法官話唔定呢單嘢遲早都係你審㗎啦，遲啲你咪知咯。